我決定將我 final year 嘅每一個月都記錄低，今次係9月篇。太誇張啦！塞爆咗成個季，係佢最滿嘅一次。開學第一日，我希望10月篇嘅時候仲有剩。去緊雲海豚。對上一次嚟好似已經係上年嘅10月，次次都覺得呢度嘅海好靚。今日係嚟炸爆佢個廚房嘅。今日要早走，所以我哋其實我哋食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諗夜晚。2,000 years later，未熟都應該係一樣樣噶咯，我覺得。係燶啲咁㗎。然後就係我哋呢個提子組嘅飯局。係隨機嘅形狀。我希望我係最簡單嗰啲三角形、星星形。咁點樣畫呢？係用 mouse 畫嘅。我想講我係個左右啦，但我而家係用緊右手咯，去揸我 mouse。我擺錯咗邊，移唔到隻手上去。我點樣過㗎？我過咗啦，所以我等級2咯。我頭先畫晒啦咩？我好似畫晒啦咩？但佢俾我過。OK， 我唔知我係點樣過嘅，但係我好似過咗第2關啦。係 third game 咯喎，咁我係頭先係完成咗嘅，原來係。雖然我係唔知我點樣做到嘅，但係我就係完成咗咯。呢啲係天選嘅主角 ，OK。係真係玻璃橋喎，咁點玩嘅咧？我連佢個譯名都係啱嘅咯。我冇玩過㗎，真係。咁邊個去先啊？所以卡住咗添。跟住我就睇下究竟係左邊定係右邊啊？就喺呢度啦。我冇跳。係今年第一次 ban 之前嘅反。唔知點解每一次都要追住佢。是日搞笑事件之日啦，就係啱啱吹下啦。咁我同老鼠就你我望我眼啦，因為份鋪就得1版啦，但係其實鋪應該有2、3版。跟住然後我哋兩個就淨係可以互相望住大家，跟住然後喺嗰度笑咯。然後就直接等佢哋吹完為止。